嗰陣時你有講放生係咪？你記得提我講放生，因為哦我聽到你答你講放生係咪？啊，啊我應該放生個故事啦，得好最好同大家人分享啦，因為呢個放生啦係嗰個天教我咩叫做放生，你知冇？係咩？點樣教法喎，大佬？即係上一次我啱啱阿咪都有睇我哋節目，我都有講到放生呢一個課題嘅嘢。即係有呢個放當然一部嗯分嚟講都係好大爭議性啦。呢樣嘢有人反對，有人支持咁樣。啊啊當然啊啊當然我嘅傾向嚟講係向大家有一個理性嘅觀念先慢慢探討呢樣嘢，用一個理性嘅一個出發點啦。所以阿咪對你嚟講喺另外一個界線又有一番咁嘅經歷喎，係嘛？阿咪頭先講係天教你啊，咁我聽一聽呢個故 experience 先。呢個真係我自己經歷嘅，好好，因為我唔知咩叫做放生，你知冇？嗯因為分咗2-3年噶，before 你講過啲有發生咗嘅，你知冇？即係我未講之前已經係有發生咗噶啦，係啦，因為我睇到你講放生嘛，所以我諗到，放生啊，OK 啦，我 share 我自己好嘅啊，喂，好， experience 啦，嗯睇嗰啲人點樣諗啦，嗯所以係咁樣嘅，所以好多人未講放生啊，我聽嗰啲親戚朋友講啊，放生係買魚放生噶係咪？嗯都咁啱，我咪喺個神廟嗰度啦，去拜神啦。嗯，其實喺個神廟啦，人哋得地裏放生嗰啲魚啊，你知冇？好多都有嘅，係啦，好多啲係咪？所以我哋排隊咯，我就諗住我放生咯，係咪？嗰時我唔知咩放生，好多年前嘅事啦，係嘛？應該2年幾啦，兩三年年前嘅事係啦，係，所以我唔知咩叫做放生啦。所以我就諗住，人哋講放生，咁所以我咪排隊咯。排隊準備我攞銀包出嚟放生啊！其實係係地裏賣魚啊。係啦，啦，OK，所以到我個 turn 啦，係咪？所以我咪同我人嗰啲做工嗰啲人嘅 counter 係咪？係俾呢嗰啲 counter 嗰啲人啦。所以我問個男人，如果放生啦，一包要幾條魚啊，同埋幾時放嘛，係咪？呢啲嘢你梗係問噶嘛，係咪？係點樣做啊？係方式啊？點樣做啊？我問呢啲嘢唔會過分嘛，係咪？即係無端端個男人啊，佢係咪一次好無端端嘅面色變咗好惡劣，你知冇？跟住講我唔知道幾多呢啊，同埋嗰啲魚啊，佢哋會放噶啦，同埋唔知幾時放啊。佢咁樣同我講，你知冇？就喺嗰個有一個女人企自己隔離嘅，都覺得奇怪，做咩咁樣？我哋俾女嗰個男人都係喺嗰度買賣嘅，做工喺嗰度做工嘅，無端端咁負氣喎。對我咁負氣，你知冇？即係講對你嘅啫。就係對我咯喎。係。嘅面色都變咗，你知冇？就係我哋做工菜隔離女仔都覺得奇怪，做咩咁樣講？無啦啦好似性情大變咁樣，一下突時之間。咁你唔知幾時放啊，同埋唔知幾條魚啊，咁樣放你放。係。咁我講你唔知啊？我唔知冇相關啦，我唔會，我睇你咁 low 係咪？或者你唔中意我冇相關啦，我唔會賣咯。咁我講我講唔該，OK 啦，等我做先啦，OK 啦，拜拜啦。結果你冇買到。冇買到，冇買到。就咁我就聽嗰啲人講，其實呢個佛廟你得 online 係咪？得賣嘅，得放生嘅，係咪 ？online 做放生。所以我翻到屋企我咪 OK 啦，我自己 online 咪放生啦，係咪？當我 online 放生嘅時候啦，我係俾都用 credit card 啦，唔過你知冇？係咪咁啱得咁巧啊？係咪啱得咁巧係咪？即係我仲新加坡咁差嘅咩線路？冇可能啊！唔知，當我未用我第二張 credit card 啦，又唔過你知冇？所以我覺得唔對路咯。所以我就望上天，我同觀音講：觀音啊，如果你覺得我做得唔啱嘅咁樣嘅放生嘅咧，你就俾我 guidance 啦，俾我指引啦。你俾我指引啦，咩係叫做放生啦？如果你覺得，因為我唔知做咩做唔到，你知冇？我一直俾你放魚唔得，你知冇？咁巧喎！online 又唔得，請嗰個人又鬧我，邊度有咁樣嘅咧？你做工人哋俾你咁樣，你咁樣鬧人邊度得噶？係咪？係喎。
哦，唔知喎，我聽見對大嘅人又冇個名，就係對我個名喎，你知冇？好哦，奇怪啊！奇怪啦，嗯所以我就望上天，我就咁樣講。嗯如果你覺得我係個名做得唔啱嘅，係放生嘅，你就俾我指示啦，guidance。我講guidance。係指示得啱。都指示啦，請多幾日啦。所以我夜晚黑我行路啦，係咪？嗯，我行路一半啦，無端端啦，我一下啱到踩到嗰個 snails 啊，snails 睇係咩？蝸牛啊，蝸牛啊，snails 係蝸牛啊。蝸牛啊，係啦。所以我行路嘅時候啦，哇，差唔多係踩到，你做咩叫好細隻？好彩我冇踩到，嗯咁我就睇個 snails，我覺得奇怪啦，個 snails 就睇住我啦。嗯 OK，又唔驚我又冇縮喎，咁我就攞嗰個 snail 晒，因為個 snail 喺嗰個中間嗰個路度啦嘛。係我驚俾人過緊馬踩路係我驚要俾人踩，所以我攞個 snail 咪放喺隔離嗰度啦。嗯所以我就繼續行個路，咁啱嗰個路我行啦，冇人嚟啫喎，唔知做咩啦。啊咁我即係無端端行啦，即係冇人喺個路啊，唔知咩啦。咁我睇到就有咁多嗰啲 snails 出嚟嘅喺嗰個中間馬路嗰度嚟啫喎。仲有好多啊。有5、6隻咁樣咯，係所以我未肯用我手嚟舐佢哋，一隻一隻咁樣黏咗佢係。你要小心啲啊！我問你病咩？我問你病咁樣啦。哇！你真係慈悲王嚟你。我翻屋企我就自己諗咯。好彩啊！我睇到佢哋喎。如果我睇唔到佢哋啦，我俾人踩，我會死嘅喎。係咯，即係有一個，其實係一個機緣嚟嘅，好自然嘅機緣啦，可以咁講。我既然就我無端端諗到放生，你知冇？所以我就又多一次啦，我就問天啦，上邊問觀音大師啊，如果啦呢個係叫做放生啦，你又俾我指示咯。我就咁多幾日咁樣啦，我就行個路啦，唔同樣路啦，無端端嗰個路啦，我就睇到有嗰啲 snails 啊，今次啲 snails 係咪？因為佢夜晚黑嘛，嗰時10點幾夜晚黑，係有街燈啦，但有時有啲黑嘛，啱冇？所以就呢間行路啦，嗰個街燈嗰度係有街燈或者黑啦，我睇到嗰啲 snails 啦，有嗰啲白色嘅光，你知冇？我睇到佢哋所以我睇到佢哋喺中間個路好清楚，你知冇？呢個係現實嚟嘅，現實嚟噶。你夜晚行喎。夜晚黑但我白色嘅光係唔係呢個世界嘅光嚟噶？高維光啊？即係四維。好似個 snail 個 snail 有個圓圓嗰啲圓圓嗰白色嘅光。aura 啦咁樣講。即係你見到第二個界線嘅嘢啦。第二個界線即係人哋睇唔到嘅咯，意思係。唔知人哋睇唔睇咯，即係佢冇理由 snail 有白色嘅光嘅嘛，即係係咯，冇理由白。係啦，因為嗰個路好黑，你知冇？係有街燈啦，白有時有黑啦。嗰個 snail 有白色個光啦，我先睇到，你知冇？係啊，咁邊咪睇得到係咪？所以因為叫有白色嗰個圓嗰個光啦，係咪？嗰啲 aura 啦，係咪？我先睇到佢啊嘛，係咪？係。就我諗，因為我又問嗰天啊嘛，係咪要放生？係。So from 呢個 experience 我諗，但係放生唔係即係話，唔係咁樣即係話俾女啊，唔係刻意嘅。唔係刻意，即係愛俾你遇到有機會啊。佢哋有危險期俾你遇到咁啱啦，你幫助有個緣分機緣嘅時候。你有個緣分，即係話佢哋有危險啦，你一幫咗佢哋過咗危險期，嗰個叫放生咯。即係機緣巧合之後，就唔係做一個買賣嘅交易噶，係嘛？唔係即係話我咁樣俾女咁樣啊，即係話等你有機緣咁樣啊。即係你遇到啦。你遇到啦，如果佢有危險啦，你一幫咗佢冇危險期啦，咁樣啦。上一次我喺 Deep Tree 都有講過呢一方面嘅嘢喎。即係 exactly 就係阿 Mike 後邊講嗰個意思啦，放生嘅意思。即係機緣巧合，你見到嗰樣嘢，你救咗佢嗰啲叫放生啦嘛，唔係去刻意做，刻意做嘅話就唔係嗰個意義喺度噶。係俾你機會我遇到先，即係咪遇到你幫佢走咗呢個危險期。
個就唔知有冇啲咧，我係咁樣諗到啦。咁我一連串嚟講都幾奇妙喎，同埋好有教育意義喎，都係啊。如果係真係上天俾你一個指引、一個指示嘅話，哇！咁我覺得呢個都幾有教育意義喎。係咯，即係嗰條友做咩無端端發脾氣，即係可能有啲安排啊，就唔俾你做呢樣嘢。冇啲呢個發脾氣，就我唔知我 credit card internet 我買用唔過唔到咁啱得咁巧啊！個 snail 就會發嗰啲白色嘅光，白色光我諗係其他人睇唔到噶啦，嗰個肯定係神蹟嚟噶吓。唔知咯，嗰挨得我個人嘅，冇其他。好有意義啊！我覺得好值得大家思考一個分享啊，同埋有可以令大家更加了解咩叫放生嘅。係咯，呢個係我自己經驗啦。好，即係學翻嚟經驗嘅，學翻嚟咩叫做放生啦。同埋我都唔知你知我係，同埋有啲啟示啦，即係神聖上嘅啟示俾你知道呢樣嘢唔啱嘅。係咯，其實如果一個人啦，我諗啦，如果係我知道係真或假，最緊要我自己信自己，問自己嘅心，同埋問天都要除咗呢啲咁嘅嘢，心入邊都要更加多嘅一啲見識啊，同埋愛自己一個小智慧啦，吓。係啦，未有大智慧之前咧，就肯定要個小智慧開始嘅，係。係咯，叫我連我真係係嗰叫咩會答個天啊，真係會答你噶。我諗你都係一個幸福嘅，係一個咁樣嘅，俾你一啲好多正面嘅啟示啦。亦唔係好多麻木嘅一啲追捧嘅係。咪咁我非常之多謝，咁樣期待你下一次嘅分享啊！下期精彩。張嘅圖啦係人頭，張有角噶，你知唔知？飛仙實錄第40期，幽魔太守。